謝先。好，兩位頭頂呢一部機，唔該。係，過嚟啊！唔該兩位嘅。好，我好啦。兩位左手邊唔該。喺旁邊望一望。我呢邊。我呢邊。唔該呢度，好呢度，唔該呢度。喺未開始講嘅之前咧，我想問青雲先生仲冇需要留喺度嘅？有㗎。有啊，我見佢企到。我想你落去坐啊，頒5個獎啫嘛。我見我哋講嘢咁，你又企喺旁邊好似好悶咁喺度。OK，係。唔知咧近排咧，見親啲人一定會同我哋講我哋細個睇你做戲。係咯。其實我細個都睇阿青雲做戲。係，我係睇新紮師兄。係啊。咁我覺得係咯，時間會過去啦。所有事物都會改變啦，咁今次我哋揀咗馬來西亞拍，就希望可以做一個新嘅改變，咁同埋試下一個新嘅環境，同唔同嘅 crew 合作，究竟個適應程度係點樣？好喜出望外地，我係冇幻想過，其實喺外邊拍就算馬來西亞 crew 都好，佢哋係非常之拼搏。我睇到愛電影嘅人，佢哋自己每一個人對於電影嗰個熱誠同埋動力喺邊度？咁所以今次我覺得喺嗰邊拍得好開心。咁好多謝兩位導演啦，係啦，好多謝呢個戲所有其他嘅演員啦，好多謝香港電影群樂會頒呢個獎俾我啦，亦都好多謝天下一公司啦，係，同埋無限自在公司啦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好多事就需要改變啦，因為而家呢個年代，無論係科技嘅發達啦，無論係串流平台嘅產生啦，無論係短視頻嘅誕生啦，無論係 AI 嘅誕生，我哋都需要改變，因為需要改變，我哋先會進步；需要改變，我哋需要下一代嘅接力。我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香港電影咧，支持我哋繼續做落去。多謝。恭喜晒古天樂先生，可以先到台下休息啦。好，恭喜晒啊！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頒發最佳電影。本年度嘅最佳電影係《再見 UFO》，出品耀盛影業香港有限公司 Icon Group。